Hello， 今日同大家試嘅產品咧，你就係睇到個 Flight Case 嘅啫啊！不過你睇標題，你知道係咩機㗎啦。咁呢個 Flight Case 呢部機咧，講老實咧，牌子可能大家就覺得好陌生嘅。都係嗰句啦，中高價嘅音響咧，其實大路牌子已經有好多選擇㗎啦。如果你都仲會揀一啲精品嘅品牌，咁嗰件產品一定要由外至內，所有嘢都要有出色嘅表現，先值得你去諗。今日實試嘅呢一部嚟自保加利亞嘅 Fresh 串流解碼連擴音機，再送埋個唱頭放大器俾你嘅 All-in-One 產品 Ares Mark II， 睇下佢做唔做得到啦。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，就係一個新啲嘅牌子，叫做 Fresh Ares Mark II， 係一個 high-end 嘅串流解碼連合併式擴音機嚟嘅。咁正式介紹之前提提大家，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影音器材產品測試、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頻道隔離個鐘仔咧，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好啦，咁開箱先啦嚇，因為呢部機好鬼死重，係咪買嗰啲人都係有 Flight Case 嘅咧 ？Fresh Ares 地址係保加利亞，舊 Apple TV 嘅 Remote。就應該就咁攞出嚟㗎咯，感覺上佢係重嘅，咁又 OK。我想問大家咧，即係大家買機 Flight Case 咧係中唔中意咧？因為 Flight Case 係豪華好多嘅，但係佢 Flight Case 你要揾位擺喎。咁佢係一個 Streamer Dead M 嚟嘅 All-in-One， 好實淨，完全係 high-end 機嘅嗰個製作啊！我試嗰陣時而家未知幾錢嘅，我知佢應該幾貴喎。開箱完畢。好，我哋睇睇個機背啦。咁首先中間開始睇起，電源開關掣 IC 電源插230伏電壓，跟住上邊數碼輸入 USB ASE 標、湯聲光纖 SPDIF 數碼同軸同埋 RJ45 網線啦。另外仲要加多條無線嘅藍牙輸入啊。下邊仲有個 Ground Port， 呢度咧就係4組立體聲模擬輸入，3組 RCA 單端，1組係 XLR 平衡啊。然之後左右每邊咧就係一個 Binding Post Single Wire， 亦都有足夠嘅空間用大嘅焦插同埋叉插，歐洲製造啦。先講講品牌啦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係第一次聽佢啦。品牌嚟自保加利亞啦，成立咗咧已經有10幾年噶啦，主力咧 high-end 精品產品啦。所以今次實試嘅呢一部 Ares Mark II 其實已經係佢哋入門嘅合併式擴音機嚟噶啦。咁啊定位 All-in-One 啦，所以係有齊串流、解碼、唱頭放大、前級、後級多功能於一身嘅。Ares Mark II 咧嘅機身係由一塊重45公斤嘅鋁材經 CNC 精工切割而成嘅。機身成品最終嘅重量都有27公斤啊！嗱，呢個機殼嘅設計咧，除咗提供結構支撐同埋屏蔽之外，亦都成為咗擴音機嘅散熱器啊！所以咧呢一部機身嘅頂部同埋側邊係冇任何散熱孔嘅。咁我哋一陣睇睇佢嘅散熱表現啦。我哋打開部機睇睇機入邊，一邊睇一邊介紹。第一樣要講嘅咧就係供電啦，3隻大環牛，2隻分別係450 VA 嘅大環牛，每一隻獨立為一組功率放大器供電，靚過唔少 Mono Block 啊！其他部分前級、解碼同埋唱頭放大器咧，都分別有獨立供電。咁擴音線路方面呢，係2組獨立分開嘅 Class AB 功率放大器，佢係用咗廠方稱為 Sliding Bias 嘅技術啦，係喺 Class AB 類嘅放大電路入邊實現到 A 類放大嘅特性，同時咧避免輸出晶體管喺開關時咧產生嘅失真。咁電路設計咧採用零負回輸，全平衡前級放大線路啦。音量控制方面呢，以一個微電腦處理器去控制唔同嘅電阻組合，從而達到極低失真嘅音量控制表現。咁解碼部分咯，呢度特別值得提一提，就係佢哋唔係用坊間現成嘅解碼晶片，而係用自己砌電阻嘅方式咧去組成 R2R 嘅解碼嘅。咁數碼輸入方面 ，USB 最高支援32bit 768 kHz 呢個 PCM 啦，同埋 DSD 最高係256嘅。好啦，睇睇規格，功率喺8 ohm 嗰陣時咧，每聲道120瓦；4 ohm 嗰陣時咧係200瓦嘅。
信噪比高達112dB， 尺寸咧就如圖所示，重量咧就係27公斤啦。開機大典咁其實都好容易睇嘅啫，6個掣標示晒係乜嘢嚟㗎啦。看圖識字，我哋而家開機啦。觸屏喎 ，Starting in progress. Please wait. Areas. 跟住呢一個係 input， 咁啊唔同嘅輸入啦。反應幾快喎。呢個係 set up， 一陣先睇，咁多嘢搞。音量細大瞄，最大應該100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最大100。唱頭放大內置噶啦，咁當然有 MC 同埋 MM 啦。呢個係 Phono M 嘅 MC loading， 咁有若干級嘅。Direct in 就係 AV bypass 啦，揀 RCA 2或者3或者係 balance 都得。System settings brightness 係100% 啦。Remote control 得啦，冇乜特別。好，設定就係咁多。為你鍾情，傾我至誠，情人如若很好奇。好，咁佢支援 Roon 嘅，咁我已經 enable 咗佢啦。Roon 咧係可以直接控制硬體嘅音量，其實越嚟越需要噶啦，盡量都唔會有 DSP volume 噶啦，唔支援 MQA 嘅。PCM 支援最高32bit 384 kHz，DSD 最高支援 DSD128，我哋就試一試睇下佢支唔支援 UPnP 啊。支援噶噃，但係 UPnP 一啲 app 嘅音量控制咧就控制唔到部機嘅硬體啦。咁就變咗你呢度咧，就一定要係開到最大聲，然之後再用遙控器控制合屏式擴音機嘅音量。咁唔係好麻煩嘅，同埋咁你又慳翻個 Roon 唔使買啊嘛，同埋都好聲啊嘛。好，咁而家咧室溫就係26.3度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呢部哇好光嘅機，機面前面呢個位係39.7度，我當40度啦。咁摸上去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有少少熱嘅。咁但係佢係最多都係40度嘅，佢就唔會再高。如果你可以嘅話，都唔好塞佢落個窿度咯。佢始終都係要靠成個金屬機身去散熱啦。但係有一樣嘢要讚嘅就係佢個散熱做得非常之平均，所以你會見到成部機嘅顏色都係一致嘅，散熱 OK 嚇。好，咁而家錄呢個Flex Aries 嘅 Mark II， 又係另一個終極 All-in-One 啊！唯一要加嘅就係 Roon Core Rokna 嘅 Wavelight Server。咁跟住直接就全部一部機做晒所有嘢，然之後又推喇叭，都俾翻個 Magical A3佢推一推啊！首先咧就呢部機嘅聲咧偏向斯文，好細緻啲聲，貴機嘅聲音啦，推力係相當之唔錯嘅。而家推 A3，我覺得佢都推得幾好。然後佢嘅擴音機咧，成個特性既有靚原子粒機嘅嗰種靜、嗰種動態順變，但係佢亦都係有膽機嘅嗰一種音樂嘅韻味喺度。Class AB 嘅擴音機功率亦都足稱，亦都唔細嘅，都好易夾唔同嘅喇叭啦。特別係難推少少嘅喇叭咧，都唔需要太擔心啊。咁另外就佢入邊嘅解碼其實幾靚，真心估唔到啊！
即係佢唔係是但咁樣啊，整粒咩90乜乜咁樣，跟住擺落去，跟住就做到有解碼送埋俾你咁就算。唔係，佢個解碼係有質素解碼嚟嘅。而同一時間佢出嚟嘅聲音唔係一啲好平凡、好大路嘅音響產品嘅聲音，佢係有校聲嘅，佢係保留到 R2R 嘅聲音聲場好廣闊、好放鬆嘅聲音，細節好靚。同一時間咧，擴音機調校到係有膽機嘅味道，而膽機嘅味道、質感同埋音樂感，佢嘅厚度咧就啱啱正好抵償翻 R2R 聲音一般比較偏向太通清嘅特性，而造成一個好平衡嘅表現啊！好啦，咁都講咗佢好多強項啦，咁佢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？咁我每次做產品測試，我都會講少少產品不足嘅地方嘅，因為呢個世界冇完美嘅產品啦，希望各方明白啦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呢部機已經非常之全面噶啦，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嘅嘢唔係好多㗎咋。諗嚟諗去，最大嘅不足就係部機有個咁大嘅屏幕，但係玩串流嗰陣時咧，都係冇辦法顯示歌名或者係唱片封面嘅，係呢一樣嘢咯。同埋好老實講，呢部機最大嘅不足就係對於香港市場或者內地市場嚟講啦，可能係相對比較陌生嘅牌子，需要一啲時間俾大家去熟悉下啦。總括嚟講，同我之前都有講過噶啦，以往嗰啲多合一咧，一定係某一啲特別強，某一啲係會爭少少，咁呢個都幾乎係一個定律嚟噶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個 Fresh 嘅 Aries Mark II 咁啊，真係好罕有嘅咧，係做到串流解碼連合併式擴音機，串流得，解碼得，擴音機亦都得，再加上個樣、操作嘅使用體驗，所有嘢我都覺得做得非常之好啦。所以基本上如果你係以價論貨去講呢個器材嘅話呢，真係好全面下噶啦。唯獨是品牌係咪你認識，係咪你熟悉呢？咁其實好多發燒友成日都講聽聲收貨，而你係要幾聽聲收貨先至會接受一啲唔係大眾認為嘅大路牌子呢？如果你個心入邊係有呢個問題嘅話呢，我會建議你親身去聽聽呢一部機，睇下呢一部機會唔會改變到你嘅諗法啦。實試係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呢部機賣幾多錢，同埋邊度可以試聽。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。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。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籬嘅鐘仔，有新片出嚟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咁除咗呢部機之外咧，我哋最近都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啊。呢個啱唔啱睇呢？啱睇可以睇埋佢。咁今條片嚟到呢度為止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